好啦，講下車嘅形態啦。我哋將個箱放後邊，然之後切咗兩個特效件。講下車嘅形態啦。我覺得呢個轆咧其實都夠靚㗎啦。你話咩電鍍啊嗰啲就差唔多啦。就算唔電鍍，你睇真車本來都係啞嘅銀色，我覺得咁就已經非常之好。滾起身非常之靚嘅。同埋佢呢個位咧係做到全平，同埋呢一度咧係冇咁多窿窿位嘅。其他嘅柯柏文咧呢一個位咧其實係做得唔靚仔嘅。你見到無論係 MP 系列啦，或者係之前嘅系列啦，都唔夠86呢度做得咁完整，同埋呢個窿做得咁好嘅。呢一個係86柯柏文咧值得表揚一個地方。喺車型上邊，你見到冇咩可以挑剔嘅位置啦，已經。我覺得好靚仔嘅就係呢個玻璃窗啦，做得特別之好啊。先講咗呢個玻璃窗，既有透明件，亦都喺入邊再整一層銀色打底。咁嘅做法咧，其實係好完美咁解決咗真實嘅玻璃窗同埋動畫你見到唔透明嘅位嘅一個最佳嘅解決方案嚟嘅。你既有透明嘅質感，亦都有銀色後邊動畫嘅質感，咁就做得非常之好啦。呢個位兩個煙通啦，咁雖然有少少鬆啊，但係都已經畀齊晒你，即係要嘅畀齊啦。唯一就係後邊呢個位有少少呢個位有少少吉啦。當然攞翻喺呢個位就可以塞個空調落去。但係我覺得唔算係太大嘅阻礙咯，因為你放翻個集裝箱上去嘅時候係嘛，唔算係好大嘅阻礙。雖然都見到，但係就阻礙就唔算非常之大咯。跟住我哋就變人形啊！我哋先放低個車廂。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哋淨係變一次嘅啫，由車變成人，咁就唔再由人變成車啦。因為條片咧就得10零分鐘，唔可以有太長嘅時間。依個位置咧其實係反咗嘅，即係話佢嘅腳掌位咧其實係反咗嘅。我買呢個版本都係反嘅，後邊嘅版本唔知有冇再修正翻啦。其實應該呢個同呢一個位係調轉嘅，即係話呢個面係向上，而呢個面係向下邊先啱嘅，所以就呢兩個位要調翻轉。個做法咧亦都係要鑿窿啦。你要將呢個軸咧鑿咗佢出嚟，再將呢一嚿放嚟呢度，然之後呢一嚿又要鑿窿啦鑿咗條軸出嚟。我覺得個傷害性太大。我就覺得你既然企咗喺度嘅時候，你都唔多睇到㗎啦，同埋呢度都翻埋咗。除非你成日要睇個腳掌，你要記住呢個位其實係上邊嘅位。我覺得就影響唔算好大，所以我就冇將佢調翻轉啦。好，呢兩個位記得收翻佢入去，然之後前邊呢兩個位，呢度咧其實係上咗漆嘅。因為佢上漆呢個位咧，又為咗就翻個車型，所以變翻人形嘅時候咧係有少少唔靚仔嘅。你咁樣收入去之後，收翻入去，你會見到有紅色嘅漆位。我就覺得呢度係少少個敗筆啦，但係少少咯。你就得車嚟又唔走得人，你2揀1就梗係咁噶啦，係嘛？再將呢兩個位拍翻上嚟好啦，隻腳基本上就搞掂咗啦。你再將上邊呢度反開，好啦，上咗嚟，就係一個車頭嘅腳就變好咗。跟住我哋就變上半身嚇。上半身先翻呢個位啦，兩邊都係啊。然之後就攞兩隻手出嚟啊。我想講呢個位係咪鬆咗出嚟嘅？我玩嘅時候其實都有啲位係鬆咗出嚟嘅。我覺得呢個係個驚喜咯，因為8加玩具線其實就允許你有啲位係斷咗，你又可以安得翻嘅。但如果你係玩高達或者玩其他嘢嘅話咧，斷咗就好大鑊嘅，就要上
膠水嘅上萬能膠先至搞得掂啊。咁八加玩具線其實佢有啲位係允許你咁，同埋好似你見到佢手有啲位咧都可以換嘅，手臂有啲位咧其實都可以換嘅。你可以換麥加登個手臂落去咁樣嚇。咁其實係八加玩具線嘅一個優勢地方嚟嘅。好，先變咗個頭先嚇。好啦，咁擰咗頭出嚟。嗱，呢個咧就係車型嘅架空。咁然之後我哋要後邊先係佢嘅真空。咁攞翻佢腹肌，攞翻佢嚿腹肌出嚟。呢兩個位要擰一擰，呢邊亦都係擰一擰。好，之後放落去。咁我唔鍾意睇說明書嘅。咁基本上都係靠自己去領悟、去變形嘅。我覺得咁樣先至會記得深刻。即係如果睇說明書嘅話咧，我就覺得比較冇癮啦嚇。咁我哋先呢個擰唔到喎，呢度要反咗嗰兩嚿出嚟。呢度我哋將個心口位揭出嚟，再做落去。咁呢一個咁樣嘅變形設計咧，其實喺歷代嘅變形金剛嚟咧，就已經係進化到差唔多係冇乜挑剔嘅一個位嘅啦。因為好多變形金剛都係好多嗰個物都係真假空咁樣，真假腹肌咁樣嚟變形嘅係嘛？咁變翻出嚟，咁後邊呢一個我哋就將佢收納。咁呢度就接收納啦。咁呢啲接收納位亦都係大家啲詬病嘅，就好似 MB 系列啦，你會覺得佢個書包仔太大啦，咁然之後會詬病佢嘅。咁今次嘅86柯柏文嘅書包仔咧，其實就已經做到非常之好噶啦，就唔算大個嘅，就已經我係好滿意嘅呢個書包仔嘅位置。然之後再將呢兩個位翻返落嚟，好啦，基本上就出嚟啦。咁最後咧就係隻手啦。咁手其實都算有誠意噶啦。咁畀埋手指位你嚇。咁呢度棘嘅時候就注意呢個位啱啱好收翻落去。放咗隻手擰出嚟。咁呢邊亦都係揭開，攞隻手出嚟。呢個位定翻好 ，OK，擰翻過嚟，咁有埋手指嘅活動嚇，呢個位可以收埋佢啦，支喺手嚟。咁但係咧，唯一一個比較可惜嘅地方就係呢個食指咧，實在係太粗啦，即係比起其他嗰幾隻手指嚟講，就顯得特別粗嘅，有啲加藤鷹嘅 feel 係嘛？呢邊嘅手指亦都係咁，但係你咧去揸支槍嘅時候咧又冇問題嘅，咁但係就係隻食指咧粗咗少少嘅啫，算係一個美中不足嘅地方啦。咁我唔知點解嗰啲第三方嘅配件廠咧又唔出呢啲嘢嘅。掛住出星星吊嘅頭麥加登支槍都唔去整好呢個接地位接地位，都唔去出對手。咁明明對手咧就可以出得再靚仔啲嘅。我哋調一調 ，OK， 好啦，咁柯柏文咧就變形啦。評價一下呢個人形嘅柯柏文啦，頭雕位頭雕我就覺得已經好靚仔嘅做得。咁當然你話攞返畀多幾個表情佢，同埋畀啲裂咗嘅戰損版佢，咁係玩法係多嘅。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個頭雕就已經做得好好，可以滿足啦。然之後呢度有個蝴蝶手蝴蝶手呢個位可以做多好多唔同嘅姿勢啦，兩面都係兩面都可以攞出嚟。咁兩支煙通咧，其實係有個固定位嘅，咁但係佢呢個固定位咧又有啲鬆鬆地喎，咁所以你玩嘅時候
就有陣時候就會咁樣甩出嚟，你又要再整翻佢啦，又係有少少美中不足嘅，咁但係可以接受咯，唔算係啲咩問題啦。咁但係咧，呢隻柯柏文咧，因為玩咗都2年啦，咁啊有少少鬆鬆地，咁都係可以接受嘅。咁啊喺呢個位咧，你可以滴啲丙烯落去，而家有啲丙烯嘅馬克筆咧，就擠啲落去呢個位，咁佢就可以再實淨翻啲噶啦。咁啊等到我唔可以接受佢嘅呢個鬆嘅程度，咁我咪又走去擠下佢咯，係咪啊？腳板底呢個位啊，頭先講過啦，係嘛？咁你如果好介意嘅就換翻轉咯嚇。咁啊後邊嘅書包位，咁我都覺得都 OK 啊，唔算大啊，有少少啦，但唔算大啦。但我覺得已經進化到今時今日86柯柏文已經非常之好嘅，即係你好難以再話去做得點樣再好。可能嚟緊好多年之後，你都唔會再見到有比86柯柏文變形或者係呢個人形做得更加之好嘅。咁因為佢跟翻動畫色，你見到佢呢兩個位係做翻白色嘅大髀位啦，咁非常之好。同埋喇叭褲啦，我呢個喇叭褲我特別鍾意。呢個就係當年嘅動畫版變形金剛嘅呢個 feel 咯，係嘛？所以你冇辦法比得過呢隻86嘅柯柏文，佢就係瓶頸位，你好難去無視佢啊！咁好啦，咁啊柯老大柯柏文嘅玩法咧，咁啊梗係唔少得要打開個心口啦！哇，呢個能源寶係嘛？咁其實呢個入邊咧係好齋嘅呢個位，你見到入邊嘅紋路係有嘅，咁但係佢就即係比較齋啦。有人咧就會將佢入邊先塗咗槍黑，然之後再會將啲細緻嘅管線用翻塗色嘅方法去刻畫翻出嚟啦，甚至乎呢塊板都塗埋色咁樣啦嚇。咁能源寶嘅玩法就梗係用隻手咧，咁啊兩隻手嚟去攞住佢啦。佢就只能夠攞個手指嚟去勾一勾啦嚇，呢個位咁樣手指嚟去勾一勾咯。咁當然呢一邊同埋呢一邊，哇！呢個就要出動到蝴蝶肩啦呢邊。好啦，咁啊出動到蝴蝶肩呢兩個位啊。咁啊呢隻手攞出嚟，哇！都有啲難擺呢個 pose 啊。攞食指去勾住佢。哇！攞住個能源寶。哇！又係一個名場面啊！咁你亦都可以喺後邊度裝燈嘅。而家有好多嗰啲磁吸嗰啲燈，然之後你就可以裝落去，咁佢識發光。咁如果你覺得佢細節唔夠多嘅話，你亦都可以自己再塗啲細節嘅位落去，咁令到佢更符合當年動畫嘅形象啦。哇！呢度真係好難打開，一吸翻埋就唔係咁容易。好啦，我哋再將呢度有分正反，有上邊同下邊，咁再將佢安翻好佢係嘛，之後再收翻入去，會唔會就好容易就會唔見咗㗎啦？呢個柯柏文大哥嘅能源寶。OK，咁人形嘅評價就到呢度啦。咁最後講下武器嘅搭載啦。咁你就可以揸槍，特效件，招嚇，高啲，咁可以揸槍啦。咁另外你亦都可以將個拳頭收入去，咁我哋可以展示下佢嘅能量庫啦。
咁呢個亦都係佢同麥加登決戰嘅時候要做到嘅一樣嘢，就攞個能量斧出嚟。能量斧今日呢啲係武器搭載。咁當然你話要孭喺個背脊咧，咁佢就唔可能噶啦。咁你就要收翻入去個車廂入邊。咁都係有收納嘅方法嘅，係咯，完全係詮釋咗柯柏文所有武器嘅搭載玩法啦。咁最後就講下孩之寶當年嘅成功啦。咁喺大概2000年之後，大家有得上網，資訊發達咗，孩之寶當年成功嘅嗰段歷史。咁當然就係出動畫片啦。咁就揾咗漫威嚟去做形象設計啦。咁然之後再揾咗日本啲好出名嘅動畫公司啦嚟去做。咁雖然後邊就揾咗韓國嘅都出得好渣，咁但係喺當年嚟講就好震撼噶啦。即係大家會見到有動畫片。咁同時間英國嗰陣時係有法例就話廣告係唔可以出好長時間嘅。咁孩之寶就諗咗個方法，就整動畫。咁結果其實嗰20幾30分鐘嘅一集入邊都係廣告，就係賣玩具嘅廣告。咁就好成功咯。咁就有動畫，然之後前後去再插啲真嘅玩具喺度，咁就當然係爆賣啦。好多小朋友當年見到就係攬大髀掠地都要掠翻隻咁樣。咁我當年有嘅就係大黃蜂啦，即係當年嘅玩具入邊我就有大黃蜂，當然就唔係呢隻大黃蜂啦，就係當年嘅大黃蜂啦。同埋我會有建造派入邊嘅運輸車拖斗啊，我就得嗰兩隻嘅啫，一隻狂派一隻薄派。咁同埋有一隻執翻嚟嘅爛嘅一半嘅淤泥啦。好似嗰陣時都有玩過下鋼索，嗰啲就唔係買嘅，就係其他小朋友唔要掉出嚟，或者佢唔玩咁啱我執到有嘅啫。咁就係得咁多變形金剛咯。而家見到好多國產嘅原創玩具啦，都出咗好多。咁但係見到佢哋又做唔大咯。咁好明顯就係你再對照翻孩之寶，你就會見到原來其實佢哋係缺咗一個故事喺度。做得好嘅方法，你就梗係好似孩之寶咁樣出動畫片啦。咁如果你係財雄勢大嘅，你就可以去揾而家嘅日本動畫公司去出故事啊，去出動畫，咁樣先至係一個正路咯。咁你話咁樣嘅使費太大啦，咁點做呢？咁去到今時都6022年啦，咁你可以做嘅就係揾幾個人就得噶啦。咁做 AI，揾 AI 去幫你出故事情節，畫動畫，出晒成套片出嚟。你又可以出動畫，你又可以出而家嗰啲可以活動嘅書，就有啲似漫畫啦。但係喺漫畫入邊，你又係嗰個漫畫係有少少位又係識喐嘅，咁樣又可以有少少聲嘅。咁你都可以去做各種各樣嘅唔同嘅載體。你亦都可以學似漫威而家不斷咁玩套路出嘅，好似而家嘅蜘蛛俠啊，好多切片啊，咁嚟去做。咁你又可以出一集一集嘅古仔啦。咁你亦都可以中間整啲切片啦，亦都可以去泄露一啲所謂劇情出嚟啦。無論點做都好啦，即係如果你出玩具，你唔再去出動畫嘅話，好難做得大嘅。當年其實我哋睇動畫片嘅時候都即係有一個懷疑嘅，即係哇點解啲設計咁犀利嘅？哇點解可以即係由一個人變成個集裝箱？我當其時睇嘅動畫片我就覺得哇係咪先有玩具先嘅，所以先至會再有後邊咁多嘢。原來後邊真係嘅。咁你都可以先有玩具先，咁你先設計咗啲玩具出嚟，甚至乎你賣緊都好，後邊你都可以去加動畫落去嘅，係唔需要分先後，但一定要做咯。咁孩之寶亦都係做得唔好嘅地方咯，即係我覺得佢比較墮落嘅地方啦，就係佢拿住呢個百家線唔放，永遠出啲玩具都係百家。咁當然你有 MP 啊，好多成人啊嗰啲係屬於少數咯。咁大部分你而家見到嘅地出啊、王國啊、圍城啊，甚至乎係天尊啊，咁全部都係百家嘅。咁基本上孩之寶仲係捉住呢個百家唔放。其實我哋大家都長大啦，即係好大部分人再去玩變形金剛，佢哋都係已經成年啊嘛，係嘛？幾個位去吸引咗幾個唔同年代嘅人，又好似我哋咁樣就係80年代嘅80後嘅呢一代。咁後來出電影，咁亦都係吸引咗00後、90後去重新再去玩翻變形金剛。咁當然佢哋亦都會去
追翻之前嘅朱一啊，或者就會去睇 IDW 嘅漫畫啊，再去跟翻電影線啊咁樣去做。咁其實每一次都會有新嘅人群入嚟去入坑，再去玩翻變形金剛。咁但係佢仲係捉住呢個八家線，永遠諗住自己出啲玩具出嚟就係俾八家嘅小朋友玩。咁點得㗎？咁嗰啲18家咧、28家、38家咧，甚至乎48家咧，咁點辦啊？嗰啲人嘅審美啊點辦啊？咁呢個係一方面啦。另外一個就係佢哋出啲產品就真係好 hea 咯，好敷衍咯。你睇下而家嘅86嘅智慧魔星，哇！即係我買唔落手咯。咁同埋你又見到佢出重圖啦，係咪啊？重圖嘅呢樣嘢簡直就好似一個騙局咁樣，係咪啊？你一隻圍城嘅智慧魔星，咁咪又出一隻出嚟，重圖嘅色咧就一大堆咁樣，再加上你又出柯柏文，又出隻黑色嘅柯柏文啊，又出呢隻，又出嗰隻柯柏文，即係呢個左左右右嘅重圖，前前後後嘅重圖，有 DCS 啊，有各樣嘢嘅重圖，出咗一大堆。好啦，每一次都要人哋照單全收咁樣，大佬邊個會不斷咁去買啊？你會去買鐵皮，會去買救護車啊？係因為呢啲角色大家會玩過啊嘛。咁但係你話一隻智慧魔星係咪啊？你出完圍城又出呢隻，好啦，再出一隻86嘅嚟去嘔心大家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咁樣呃嚟呃去，即係傷咗好多玩家嘅心咯。咁結果大家就變咗係唔買，好似我咁唔買86嘅智慧魔星，唔買當年嘅86嘅星星叫，好彩我醒冇買，都想㗎啦。因為你會見到俾張凳你，俾個皇冠你，俾個披肩你係嘛，想㗎啦。但係見到哇嗰個樣係以前圍城嘅樣嚟嘅，點好意思買啊係咪？好啦，好在而家換咗個新模具，咁唔中招啫，咁都唔清楚玩具證一定要買佢啫，係嘛？咁所以其實可以唔買嘅。咁再加上我見到嘅呢啲機械人啊、機甲嘅潮流咧，就已經冇當年咁火熱啦。咁你睇下呢一個機械人大戰，你就知啦。哇，來來去去都係嗰啲嘢，你見到高達就知㗎啦。高達都咁多年，咁來來去去又係嗰啲嘢咁。咁所以你見到機甲做咗咁多年，已經慢慢嗰個熱潮就已經退去啦。咁大家唔再係沉迷於去玩機甲，咁所以就支付再咁落去嘅話咧，其實好快彎嘅啫。再加上有咁多老番喺後邊追住你嚟打，係嘛？咁當然我唔希望孩之寶咁快謝啦，咁亦希望佢出更多更好嘅產品出嚟啦。但係我又覺得，即係孩之寶啲人係咪信息好文塞嘅咧？聽唔到大家呼聲咧，同埋又覺得自己咁樣重圖幾次，再呃多幾次錢又 OK 嘅咧？我覺得不如佢聽下大家啲民心啊，或者係聽下好多玩家嘅一啲心聲啊。可唔可以做翻啲好啲嘅作品出嚟啦？咁當然有好嘅作品咧，我都係會買嘅；有唔好嘅作品咧，都係照鬧。希望可以俾到好多或者準備入坑或者新入坑嘅人會有一個參考啦。好啦，咁啊最後就講下做呢個頻道，其實係想去傳承一下粵語嘅，因為我而家見到好多人都唔知道嚇，原來呢隻係叫做柯柏文咁，亦都有好多名，麥加登啊、星星叫啊、音波啊呢啲名，全部都好似冇咩人知咁咯。咁唯有就靠我哋去將柯柏文嘅呢個名傳承落去。好啦，咁呢一集咧就到呢度。咁嚟緊仲會有後邊會緊急新開一期呢個飛行小隊，就係星星叫3隻即係今日先到手嘅。咁最後就問大家一個問題啦，就係我想開個群，咁大家一齊去討論變形金剛，去玩變形金剛，去邊個平台或者去邊個 app 度開比較好？咁大家喺下邊度留言話我知，咁我就睇下邊度提議嘅人數多，咁我就盡量往嗰個 app 嗰度咧開翻一個大家可以交流嘅地方。好多謝大家，咁呢期到呢度啦，好，拜拜。